我哋喺 Hello，第二海邊做三海拍啊！冇所謂啊，但係我已經開始咗啦。冇，其實我而家啲片係用普通話拍嘅。Okay. 我哋不如就喺第二海拍啦。好。你講開頭啊！ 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雪糕，我到你。講啦，對水敏感。對水敏感？你唔係叫對水敏感咩嚇？ Hello。啊，佢叫對水敏感啊，係啊。佢就真係叫對水敏感，大家唔好懷疑。我個名唔係對水敏感。你明明就係對水敏感，你之前講嘅。我係對水敏感啫嘛，唔代表我個名啊。就係要講你對水敏感。OK，我哋今日要去打海獸。放心啦，對水敏感係會整好多。你講多，我啱啱差唔多死啊！喺海裏面。你喺邊度啊？對水敏感？我喺開頭嗰度。唔係對水敏感，我哋應該要去三海打海獸。OK。我哋唔係要打大鯊魚嘛？乜嘢都打啦，係。OK。今日係充滿節目效果嘅一期，大家可以期待一下。然後聽唔明廣東話嘅可以走啦。我一般般聽得明啦。一般般。冇，其實大陸人應該，其實大陸人應該明嘅。明少少都有啲，但係好似冇大陸人。大陸人好似唔睇得 YouTube 㗎。我似啲英國人。English 啊？唔係，我頻道大部分睇應該係台灣人。雖然已經冇乜人睇啦，哈哈。我嚟咗西北嘅。你入咗箱未啊？嚟緊啊！我揸緊船過去三海啦。揸船？去三海仲要揸船？佢今次更新冇出新島，好麻煩。有出新島啊，有出新怪咯。佢出新島就唔使咁麻煩啦。就係。你喺邊組啊？紅組定藍組啊？我藍啊。我食岩漿咧，唔好啦。算啦，唔食。你食岩漿啊？重新入嚟變藍組。我唔食岩漿算。我打多隻海獸就好似可以抽果啦。蘇俊宇，對水敏感。咩啊？我最近抽果全部都係白色嘅，係咪？我最近抽果全部都係橙色㗎。邊有橙色㗎？我話黑色啊。黑色？邊有黑色？你係咪冇抽果啊？最近？藍色啊！藍色啊！啊！我差過你啊！對水敏感。啊！呢個就係對水敏感啦，嗱，你哋睇下呢個就係對水敏感。好，睇完，我哋行啦。佢用呢啲果實係有啲廢。買船啊！對水敏感。對水敏感。點解你要用創造果實咧？創造果實打海獸唔好用啊！
我見佢中意換隻啦。就想敏感，你坐喺船上面唔使咁驚㗎。就想敏感，就想敏感，就想敏感，我得標掣有問題。喂喂，就想敏感，你認真啲啊！拍緊片啊！對手敏感，認真啲啊！我卡咗落你船底啊！你呵 ，OK， 開得船啦！對手敏感，你升下我點數先。想點啊？轉圈，俾我發現咗啦！呢個對手敏感其實係好煩人嘅。呢個就係對手敏感個 JJ 啊，唔得，唔可以講呢啲，拍片唔可以講呢啲，笑而不同啊，笑而不同，兒童不宜。點解我頭會伸出兩條嘢嘅？點解我頭會有光線嘅喂？咪就轉圈啦！對手敏感，認真啲，一陣打爆你。OK。好似打唔爆喎，你係藍組。一拳，但係你係紅咗，一拳就可以打爆你。10。差唔多到啦。我差唔多得機死啦。10、9、8、7、6，我跳船。no， 對手敏感。我游得水㗎。黐線嘅，真死咗。喂，對手敏感，你唔係對手敏感咩？唔係啊，我游得水㗎。黐線，你就嚟死啦！我 Q 到你就嚟死啊！你咪玩啊！你記唔記得我哋黃血啊？對手敏感你，我希望你可以認真啲。對手敏感，你架船好醜樣。行啦，對手敏感。好難出海啊！邊個叫你架船咁大啊？你同我搖好啲啊！識唔識揸船啊？我揸。我揸。喂，不如我出街。你試下放幾棟牆出嚟？你試下放牆。唔得啊！佢話你太近我啦。嚇？你放啦，認真啲放。真係放唔到啊！你係咪想打爆自己架船啊？睇嚟係。
你見唔見到我攞住個錘仔準備揼你啦？ OK。砰！暈咗未啊？我要換咩頭飾好咧？係蒼白圍巾咁。我戴個面罩，你唔好理，根本睇唔出，根本睇唔出我戴咗。哇！我有胡鬚啊，蘇俊宇，我有胡鬚啊。我睇得出係咩面罩啊？唔係啊，蘇俊宇，我有胡鬚啊。面罩嚟㗎。唔係啊，對水敏感係我有胡鬚啊！我操！喂喂喂！做咩啊？要唔要打啊？你幫我要國船咯。我揸緊船喎。咁我揸啦。OK， 完畢，好好揸。如果唔係，我唔幫你開船，打唔打？打，我打得過。我揸架船走少少咋。你一陣嚟幫翻我啊嚇。OK。你好似幫唔到我數。係啊，你要你喺嗰座，你自己起個塔，然後你係咁射佢啊。嚇？係啊。我喺嗰度係兜嚟兜去啊！我甩機啊！救命啊！睇唔到路啊！你用OK，我去殺嗰啲鯊魚，好麻煩。係真係麻煩。我有遠程攻擊，唔怕。你可唔可以幫我啊？架船死緊啦！幫唔到住，好難幫。我自己都死緊啦！啲鯊魚殺緊架船啊 ！No！ 架船爛咗啦！你起一個平台俾自己先。我又死咗啦！啊！鏡頭只可以去我嗰邊努力殺緊鯊魚。我最重要嘅伙伴唔見咗。對水敏感，你要幫我打氣。對水敏感。你而家係咪揾緊事做啊？我揾緊船。你嚟接我啊！好感動啊！定係你要搶船啊？做一名海盜啊！慘！好啦，我變翻人形啦！救命！你有冇死？未死。點解我見到有個黑卡喺我隔離㗎？我嚟接你啦！有個黑卡喺隔離啊！幫緊我打鯊魚啊！好無聊啊！有個黑卡幫緊我打鯊魚啊！我嚟緊啦！嗰陣雨，有個黑卡幫我打鯊魚啊！ OK。就嚟打得死啦隻鯊魚。你幾想夠石到啊？我嚟緊接你啦。你有冇咩石啊？咩石？即係有冇嘢你可以企住？有啊，一個好大嘅石頭咯。OK，你企住先，我嚟緊接你。我攞到錢啦，好少錢啊！喂，我哋係而家喺度 hea 做啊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哋嘥緊影片時間。
我嚟緊接你啊！嚟快啲啊！我哋嘥緊影片時間啊，你知唔知？我見到個黑架。咁我而家睇下我可唔可以跑翻去見到你。有個黑架嚟緊你嗰度。啲架啲啲到到，啲架啲個。有冇個黑架好似想殺你咁啊？見唔到。我哋水緊影片喎。我見到個黑卡啦，飛緊。佢好似想殺你咁。唔係啊，佢飛過咗我啦。佢係咪要去嗰個真實嗰個地方啊？佢咁樣飛法。大家如果你哋見到呢個黑卡，記得封咗佢。我見到你啦。喂，喺度啊！我哋終於冇水影片啦。我哋今集可能會超級長嘅，大家唔好介意啊嚇。坐唔到啊！我係泡泡形態。W 掣又出問題啦。OK， 坐咗。去啊！撞牆啦！我另外一個朋友加咗我喎，唔知邊位嚟。喂耶！係時候，哇！呢個咩場地嚟㗎？我哋終於正式入咗我哋主題啦！我哋今日嘅主題打海獸。我哋幾經辛苦終於入咗我哋嘅主題啦，蘇靜。蘇俊宇，你打唔打到啊？你要死喎！跑緊啊！你係咪用緊 F 掣啊？係你又要嚟接我啊？睇嚟。你想點啊？你得個4000幾血，然後又唔係魚人族，你攞唔攞到錢？我要去抽果啊！我哋去烏龜島啊！觀眾，我哋而家準備去抽果。我去烏龜島先啊！我做啊！你點做㗎？我而家準備去我嗰個有傳送門嘅地方，直接傳送過去喎。我一早傳送咗啦。有打過作者咩？唔記得咗啦。我唔記得咗對水有敏感，有冇打過作者？大家有。但係對水有敏感，佢係一個成日呃人嘅人。我真係有啊！大家睇佢咁誠實就，你知唔知唔誠實嘅孩子佢個鼻會好長㗎，好似皮諾丘咁長。我真係有㗎，我有佢頂帽。你發誓啊！佢頂帽？係喎，你真係好似有佢頂帽。我都有佢頂帽喎，大家。
就我要嚟到， TP 翻去海上城堡啊！我就嚟到啦。點解？啱啱就要 TP 翻去海上城堡，因為有嘢呢度要 check。我要呢度去做 stage 5。我有全親啊！我去咗烏龜啦。我到啦。喂 Hello， ，hello，哇！你嚇到我。我抽啦。下片抽會唔會好啲呢？從未知。哇！終於好咗一啲啦。係咩啊？你知唔知我褲浪出咗啲乜？你抽唔抽到啊？我要多100K 先得。你睇下我抽到啲乜嘢？咩嚟㗎？你擺咗邊啊？攞起咗喎。隻腳喺邊？我要睇啊！黑色。嚇？紫色嘅？鬼魂啊！輯輯。紅色個啊！鬼鬼啊！普通嘅鬼啊！鬼鬼吓？幽靈啊！哦，幽靈紫色嘅咩？係啊，佢底部係紫色啫，你唔知啫嘛？要唔要再去打海獸啊？嗯。好，去啦，上啦，邊度最快啊？呢度。哎呀，我仲未整個 checkpoint 喺度。咁樣最快。你又去咗邊度啊？海上城堡啊？城堡。城堡嘅邊度？邊一個角落？中間。中間。係。我去嗰邊。哦啊！跟我嚟啦！你想點啊？你興捧場？喂，夠未啊？你整架大啲嘅船啊？嗯。首先我要。嚟啦，我買啦。我買啦。我哋買架叮當，免費嗰架。你知唔知咧？嗰種洗屏嘅咧，全部都係 hacker 嚟㗎。嗯。所以大家快啲去舉報佢。我哋呢個咪係咯，我就懶得舉報啦。我係做事不管嗰啲人嚟嘅。嗰個喺上面係咁 spam 嗰個咧係黑客嚟㗎。唔使講都知啊。你知唔知咧？我蘇俊宇，我以前話個燈籠咧就好似我屙緊唔知乜嘢嘅樣一樣咧。係。記唔記得啊？我講咗啲乜嘢？其實。我以前點會講出呢啲咁嘅嘢嘅？嗰陣時係咪拍緊片啊？唔係啊。唔係啊，拍緊片唔會講呢啲嘢㗎。即係啱啱咪有咯。同你回憶一下啫，冇人會睇到咁厚嘅，我同你講。你肯定？肯定。邊個咁無聊會睇25分鐘嘅片睇晒？我咯，我睇3個鐘嘅片都會睇晒㗎。
直播咩？你睇？唔係直播啊！真係喺YouTube 嗰啲睇 Minecraft 咧，3個鐘完全睇晒。叮咚咚，叮咚。叮咚叮咚，叮咚叮。你學校鈴鐘喺度咩？嗯。哦。喂，等我一陣先。我冇嘢。我而家超級多鯊魚嘅材料㗎啦。點解要入去啊？蘇俊宇俾我係冇嘢。不如你揸船啦。你想點啊？你帶嘢？你有幾多 F 幣啊？而家1663。你知唔知打海獸都可以升咩㗎？好方便。我啱啱咪升咗1呢咯。我都係。好爽。好爽脆，汁脆。好似打海獸快過打普通怪啊！唔係啊，佢你可能遇到鯊魚王，你咪唔快咯。我打鯊魚王海獸加埋嗰個咩啊律巴粉，都可以用1秒打完。即係我打海獸咧要0.25秒，打鯊魚0.25秒，你 hack 佢啊！跟住咧，爆！哎呀，你都講到自己笑啦，邊有可能啫？打鯊魚王仲要0.3秒。唉，俾我聽到都知道係真嘅，真係。跟住嘢好長啊，好唔好？跟住翻嚟就要0.45秒。哇！你真係好犀利啊！太犀利啦！第1秒。唉，魚龍柱又有雞啊！快啲捉咗，今晚煲湯煲雞食。想點啊？你對我個屁屁有咩興奮之情啊？你對咗我個屁屁好似好興奮咁喎，仲好開心咁頂緊我喎，用你支大炮。係喎，你呢個可以你揸船，我收船。開啦，快啲啊！哎呀，你呢個可以你可以咁樣玩，你呢個可以咁樣玩，我好想睇佢個燈籠可以揈到咩程度。就似我屙緊尿，我可以飛向幾高，屙到幾高嘅程度一樣。我要上360度嚟一圈，嚟360度嚟一圈，蘇俊宇加油，嚟啊，去啊！哎呀，唔得啦，打唔打啊？唔打。好，走，我哋蛇皮走位，佢哋打唔到我嘅，我哋咁樣，我哋係咁轉嚟轉去，佢哋係打唔到我哋嘅。最前面嗰個血量冇變過。哈哈。我啲木頭夠用嘅，放心啦。喂，點解我哋去返異地區㗎？做乜嘢啊？我哋做乜嘢去咗異地區啊？蘇俊宇。我向後揸咗。
我360做咗太多。唔係啦，唔係再360度啦。喂啊！你做乜打橫行啊？打直行得唔得？我冇打橫行啊！真係打橫。認真啲得唔得啊？3。Oh my god！都傾。係都傾啊！呢度有個島啊，你要攞啊？我要攞。我攞啊！有 F 幣啊！哎呀，攞咗添。好。我開啊！我開，我搶船啊！你攞咗幾多 F 幣啊？100啫，100 F 幣啫。我哋而家有滿血復活啦！你又對我個 pat pat 有乜嘢感想啊？我個 pat pat 好靚，我知道。你都唔應該射㗎。射完未啊？好，你開船。你知唔知我攞咗啲乜嘢出嚟啊？流星錘啊！打你屁股，打你屁股，開快啲！打你屁股，開快啲！你唔開快啲，我就打你屁股。有鯊魚喎，你可唔可以殺咗佢啊？唔得，呢個鯊魚唔好搞啊，好鬼麻煩啊！呢隻鯊魚。呢隻鯊魚我都搞唔過，呢隻鯊魚係全遊戲最勁嘅嘢。我肯定。你可唔可以自己打破啊？乜嘢？即係嗰條好長嘅嘢咧。我就打得過啫，好吃力啊！我媽啦，要唔要打啊？跑唔過喎。咁你打啦。好，你走，我打。救命啊！有鯊魚跟住我。你打嗰啲細鯊魚，我負責大嘅，我幫你引開佢哋。OK。你走啊！唔好理我。我喺第6地區啦。我第6地區仲危險，你知道喎嗬？有啲小鯊魚干擾我啊！救命！快走！好痛啊！我走到個地方，我見唔到鯊魚。小鯊魚好痛。啲小鯊魚仲勁過隻大鯊魚。見唔到個鯊魚，但係有船喺度跟住。我喺度兜緊圈啊！唉，有雷暴天氣警告啊，好鬼麻煩啊！雷暴天氣警告好痛㗎。啲鬼叫我要走，我要走。雷暴天氣警告係超級痛㗎，你知㗎嗬？我要死啦！蘇俊宇，救命啊！我要死啦！我要同佢玩拖延戰啊！我要同佢游水先啊！我嚟緊啦！再742血再加算301、291、206。196、我要
盡量，我只得翻一血咋，哦，死咗啦！你一我而陣嚟，家喺隻上邊。你一陣嚟接我，同緊隻鯊魚搏鬥緊啊喂！我係啊，我未完全死，但係你準我而家備死？企緊喺石上面。你準備死？唔係未完全，係真係未完全死，但係你係準備死。No no no no！死咗啦！我聽到你好慘嘅慘叫聲，我準備等到滿血再落去，好痛！啲鯊魚王真係。我幫你打。你行住過嚟接我先。行住。係啊。揸住嘛。揸住過嚟接我先。啊！我同緊鯊魚搏鬥啊！呢隻咩遊戲嚟㗎？點解要同鯊魚搏鬥啊？鯊魚唔係保護生物嚟嘅咩？點解要同佢搏鬥啊？個作者係咪唔識嘢啊？係咯，個作者唔識得㗎。係咯，會俾人拉㗎喎，食佢。又係。最近唔應該打佢啦，係咪啊？食佢都俾人拉啦，打佢仲打鯊魚。邊鬼個會咁得閒打鯊魚啊？因為你真實世界咁樣打鯊魚，你肯定死。係啊，黐孖筋嘅。喺遊戲都會死，真實世界你點會唔死啫？走啊！我要同鯊魚王游水啦，目前，因為鯊魚王太痛啦。然後我啲血又回唔上嚟喎。我嚟緊啦。你總之係一個。我總之唔死就得啦，係咪？嗯。寄生石係冇用㗎。我準備犧牲。啊！好痛！你得返幾多血5000幾血。我而家總共最多只得5070血咋。你多咗血喎。係啊。係咪全部升晒去血量度啱啱？係啊。哦，咁就啱啦。你一陣全部升晒喺血量度都得㗎。佢就嚟死啦！佢就嚟死啦，鯊魚王，因為我都就嚟死啦。你唔好令到佢死。點解啊？因為俾我最後一刻打。好，剩翻9000幾血。點解？我同佢游。你喺度跑嚟跑去咁樣。我同佢游下水先，同佢做下一下運動。鯊魚王太肥啦。總之佢唔死就得㗎啦。你而家喺邊度啊？重點係。第3個地區。我而家都游緊翻嚟啊！鯊魚王係應該會唔會 despawn 㗎？鯊魚王會唔會 despawn 㗎？應該唔會嘅，你喺度就。我幫佢打一下先。要2個細鯊魚啊！但係我打走咗佢2隻細鯊魚。我見唔到你嘅，你喺第4定第5個地區啊？我點知啊？我冇船睇唔到喎。我見到你啦，咁打橫打。我好中意打橫揸嘅，唔知點解。啊！救命啊！蘇俊宇。你見唔見到我？你用 E 掣睇下，你見唔見到？見到嚟緊啦！蘇俊宇，快啲補美刀啊！我就唔死啦！我就嚟。殺咗個鯊魚啦5000幾血啦！快啲啊！喺邊啊佢？哦。點解我見唔到佢嘅？而家佢就嚟殺死佢啦喎！No，殺死佢！殺死佢！你殺 ？No，我攞唔到佢嘅 XP 啊！但係我升咗你。但係
我去咗。睇嚟我又要係啊，叫你翻嚟啊！自殺。嗯。令今條片就咁樣完啦。加咗幾多？佢個仔幾啦？乜嘢？今集影片要唔要咁樣完啊？今集影片要唔要咁樣完啊？蘇俊宇。嚇？今集影片要唔要咁樣完咯？問下睇我哋嘅人咯。我唔係開直播啊。好，大家應該都話完啦，所以呢，今日就嚟到呢度啦。我係雪糕，你係邊個啊？好，佢係蘇俊宇。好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